租機俾客人唔係咁簡單嘅，仲需要一啲儀器去幫助。究竟呢一堆嘢可以做到啲咩呢？大家好，今日我要講下我哋網絡對講機最重要一樣嘢咧，就係電池方面啦。咁我哋用咗好年嘅租機之後，我哋發覺呢啲電池咧會有時會衰退嘅。咁我哋咧就通常會用一啲儀器去 check 一啲電池究竟仲係唔係進入呢一個狀態嚇。咁點樣 check 咧？就係我哋要透過我哋自己做嘅呢一個電池測試器啦。咁一般咧，我哋嘅充電嘅設備咧，你係唔知道佢剩翻幾多容量。咁而家我哋就係要做一個叫放電。一般咧，我哋首先咧就將啲電咧就充滿先，充滿電之後咧喺呢一個放電器嗰度咧就做放電。越放得多，越放得耐，即係表示佢嗰個容量係越高。好似例如呢一個，佢個放電咧就放咗4135嘅 mAh， 即係我哋正常咧一個電池咧，新買嘅電池咧有5000噶嘛，咁即係話佢少咗已經700幾啦。嗱呢一個剩翻3000幾啊，都可以用嘅。嗱呢個4000幾都 OK。好啦，去到呢個，咦呢個冇咗喎，冇咗咧，即係話表示佢個電池咧係應該係有問題或者壞咗啦。咁我哋就唔可以租俾人用㗎嚇。咁每一個電池咧，我哋都要去進行一次檢查，咁就確保咧每一次嘅電咧都可以用得最好。